通知廚房。大家好，我係通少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通知廚房王牌糕點五香芋頭糕。我呢個芋頭糕入邊加入咗大量嘅芋泥落去，所以除咗臘味嘅鹹香味之外，你亦都會食到非常濃厚芋頭嘅香味，包你食到舐舐你啊！首先將啲蝦米同冬菇預早一日用啲清水將佢浸軟，喺呢度顯示嘅份量係佢哋浸軟咗之後嘅重量，而呢個份量亦都只係一個參考嘅數值，只要唔係太過離譜嘅話，多過要求份量少少，亦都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嘅。臘腸臘肉，我哋就加啲熱水落去浸5分鐘，令到佢哋軟身。咁樣切起上嚟就會比較容易一啲。我自己就唔中意食臘腸嘅腸衣嘅，所以我會用手將佢哋搣走。不過如果你唔介意食啲腸衣嘅話，可以留返喺度，唔一定要做呢一個步驟嘅。之後就將啲臘腸切開一半，再將佢哋切成一粒粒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㗎啦。跟住就輪到去切啲臘肉啦噃，而臘肉本身係一嚿五花腩嚟嘅。如果嫌佢太肥嘅話，最好就先將佢嘅皮同埋黐住皮嘅脂肪切走，然後就將啲臘肉切成一條條，再將佢切成一粒粒，個形狀呢要同臘腸差唔多大細。浸軟咗嘅冬菇呢，記得先洗乾淨，然後就將佢切成粒；而浸軟咗嘅蝦米呢，亦都一樣將佢切成粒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㗎喇。芋頭糕要好食嘅話呢，最理想呢就係用呢隻泥蒲芋頭去做啦。想揀一個靚嘅芋頭嘅話，就記得留意下佢表面夠唔夠光滑，夠唔夠乾身。然後就拎上手試一下，個芋頭越輕身就越好。芋頭嘅頭部同尾部咧都唔好食嘅，所以咧用刀將佢切走先。然後就同個芋頭去埋皮。喺呢度芋頭嘅份量係佢去咗皮之後嘅淨重量，所以去買芋頭嘅時候要買多過要求嘅份量，預多都唔好預少啊。另外最好戴上手套先處理芋頭，因為芋頭啲汁液有機會令到我哋隻手好痕㗎。將2/3嘅芋頭切成厚片，等陣間拎去蒸嘅，所以呢度唔需要切得太過幼細。而剩低落嚟嗰1/3嘅芋頭，就將佢切成細細粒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㗎啦。切咗厚片嘅芋頭，我哋就將佢隔水，用大火蒸佢25分鐘。芋頭蒸緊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炒配料。咁首先個鑊入邊呢，先開中慢火，唔需要落任何油落去嘅。然後就加入臘腸同埋臘肉落去，慢慢呢炒到啲臘肉臘腸出油為止。之後咧就可以加埋啲蝦米落去啦，再同埋啲臘味咧炒多1到2分鐘，令到啲蝦米咧都炒到乾身同埋有香味滲出嚟。最後咧我哋就加埋啲冬菇粒同埋芋頭粒落去，炒多大概2至3分鐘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噶啦。冬菇同埋芋頭都係一啲吸油嘅材料，所以謹記一定要去最後先好加落去啊！哇，成間屋都炒到香噴噴，真係嗦一嗦，舒筋活絡啊！炒好晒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冚蓋，然後就熄火，再放埋一邊焗佢大概10分鐘。蒸好咗嘅芋頭，我哋就將佢壓成芋泥，跟住將佢放埋一邊備用。
將指定份量嘅乾粉同埋調味料先好好將佢哋攪勻，然後加入指定份量嘅清水落去，將佢哋攪成一個非常之順滑嘅粉漿。跟住我哋就將煲好嘅滾水撞入去啲粉漿入邊，再將佢哋攪勻，成為半生熟嘅粉漿。再加入頭先炒好嘅臘味同埋其他嘅配料，再連同頭先壓碎嘅芋泥都加埋落去，將佢哋完全攪勻。最後啲粉漿就係攪成好似依家咁樣嘅稀結程度啦。啲粉漿有足夠嘅承托力，令到啲材料可以分佈喺粉漿唔同嘅位置。喺啲器皿入邊，四周圍薄薄地搽上一層油。你可以同我一樣，用一啲做2磅嘅長方形蛋糕模，做3個長方形嘅芋頭糕出嚟，又或者直接用一個9寸大嘅蛋糕模去做1大個芋頭糕出嚟，然後就將啲粉漿倒入去器皿入邊，填到最多8分滿就好停手啦。因為咧蒸嘅時候咧，啲糕會再升高一啲㗎，填得太滿嘅話就好容易爆晒出嚟。然後就將個芋頭糕隔水用大火，按照住指定嘅時間將佢蒸熟。蒸好嘅芋頭糕就係好似依家咁樣，佢仲係腍腍地，完全未定型㗎。如果你想裝飾一下個芋頭糕整靚佢，可以趁呢個時候放啲材料上去壓實佢，例如加啲炒香咗嘅臘腸片、蝦皮或者瑤柱都 OK 㗎。之後就將個芋頭糕包返好，放喺4度嘅雪櫃雪佢1晚，等佢定型。芋頭糕雪硬咗之後，就好容易脫模㗎喇。食嘅時候先將佢切成一片片，然後喺啲芋頭糕兩面薄薄地搽一層油上去，再用中慢火慢慢煎到佢兩面金黃脆卜卜。各位，外脆內軟嘅5香芋頭糕就煎好啦，係咪睇到你流晒口水呢？呢個芋頭糕真係好好食㗎，我啲朋友同屋企人試過都讚不絕口。喺新年嘅時候，大家就記得整嚟試下啦。粉漿撞完熱水之後，如果你個粉漿撞出嚟同我稀結程度有出入嘅話，係唔需要擔心㗎。粉漿比較稀嘅話，喺粉漿入邊嘅材料有可能分佈得冇咁好，但係唔會有其他嘅問題嘅。較為結身嘅粉漿就好難整到佢表面好光滑，咁只需要喺蒸之前刮翻平個表面就冇問題㗎啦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譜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㗎啦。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